拍緊啊，唔係清場喎。清場拍完啦。嚇 Trust me 佢仲落緊塊板喎。但係真係拍完。邊個？因為佢個 block 冇嘢，佢 block 嗰個路去到今日咋。早兩日話蜘蛛俠喺度拍戲啊，但係佢而家唔係清場，佢啲板仲喺度拍緊喎。因為翻工啊。可能佢有替身，佢而家仲拍緊喎，佢仲有 spotlight 喺度，佢啲機仲喺度，樓下你見到湯英文咯？仲吊緊威亞喎嗰個人，我睇停喺度，啱啱嗰度吊緊威亞喎。呢集係你見唔見到？唔知嗰個係咪湯東人咧？吊威亞？唔係叫電啊！